都支持政府就住有獎娛樂遊戲牌照或者網吧規管呢，就先行去檢討，包括咧即係我哋都留意到我哋社區啦，無論係夾公仔機或者彈珠機咧，都有增加嘅趨勢。咁而亦都可能係涉及途經一啲學校，可能放學必經嘅範圍嘅。咁我都頭先我都喺我自己將軍澳，譬如彩明苑啊，或者都會站一帶啊。咁早前試過咧，就有啲人裝修圍住板就想起開呢個彈珠機嘅。咁經過我哋地區嘅反應之後咧，佢就可能收斂咗。咁我好認同就係話一定要規管啦，但係我更加關注咧就係消防安全通道啦。咁如果頭先局長亦都提過，你哋係會針對個處所持牌人嘅，咁但係佢哋亦都有個別嘅裝置嘅，咁就係有時佢哋嗰啲通道比較窄啦，呢個其一。第二即係話究竟要用遊戲機中心嗰個條例，定係用你哋話用嗰個電競嗰個場所條例，即係方案1或者2呢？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個消防安全通道同埋佢哋安全。特別喺5·1黃金週嘅時候呢，我都聽到有啲即係遊客呢，就寧願過夜喺啲網吧度。咁我不論佢係用網吧形式好，或者而家嚟緊有啲有遊戲機中心呢類嘅牌照，其實最緊要都係安全同埋究竟可唔可以安裝足夠嘅攝錄機呢？同埋即係避免有一啲即係過夜嘅情況呢。咁我覺得都即係辛苦局長你哋即係睇呢方面點樣去做好監管。另外呢，就係嗰個電競場所嗰個發展呢，其實都好重要嘅。電競其實都係一個好有潛質嘅產業，我都好認同嘅，因為好似王者榮耀啊呢啲，其實佢哋都話計劃嚟香港做一啲電競嘅比賽。咁我覺得究竟點樣可以納入埋喺今次嘅監管？其實呢兩者係咪可以合併埋做一個發牌嘅制度，或者將以前遊戲機中心嗰種嘅舊式模式去同電競嘅一齊合併呢？呢個有冇難度，同埋嗰個監管有咩分別呢？唔該，主席。好，多謝多謝方議員。我哋同方議員一樣呢，對於嗰個處所經營，無論係經營彈珠機啦，或者夾公仔機啦，或者係遊戲機中心啦，或者係網吧，甚至係電競場所，嗰個安全呢，都係我哋成個規管制度一個最重要嘅考慮，即係嗰個用家喺入邊玩嘅人嗰個安全啦，嗰啲機點擺法啦。咁所以其實當一個牌照，譬如好似舉例遊戲機中心，佢去申請牌照嘅時候呢，係需要去嗰個場所嗰個 layout 啦，佢點樣擺機啦，呢啲咧都係需要交俾我哋嘅牌照處嘅同事嘅。咁所以安全啦係我哋好關注嘅，亦都喺我哋嗰個發牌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都會咧係徵詢咧消防嘅意見啦，就去俾究竟嗰個消防處係講嗰個消防嘅意見啦，消防安全嘅意見啦。另外屋宇署啦就係嗰個建築物嗰個安全啦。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議員提到嗰個電競啦，就正如頭先其實我哋講咗喺而家現行咧，我哋已經係對於電競場所咧係有一個豁免㗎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唔需要申請遊戲機中心條例下低嘅牌照，但係佢點樣可以申請呢個豁免咧？唔係就咁話我係電競就得㗎，佢係需要符合譬如話樓宇安全啦、消防安全啦，佢嘅經營嘅模式係點樣啦？咁係要符合咗我哋牌照處嗰個要求，先至可以話獲得豁免。而喺佢獲得豁免之前，呢一啲要攞到嘅文件呢，佢都係要正式去提交我哋，俾我哋呢先至可以獲得豁免。所以喺嗰個而家呢，我哋對電競條例呢，電競場所呢已經呢係有適當嘅一個規管嘅。好。